我睇住隻表斷咗帶，我先至感受到死咗啊！我好愛呢個人咯，心裏邊一字一句好清楚，就係、是、哥哥好愛你咁樣。37岁嘅前商台主持罗少许耀斌，成长喺五口之家，有两个分别大佢9岁同埋7岁嘅姐姐同埋哥哥。我中二生日，我妈去同我讲话，你阿哥系入咗精神病院。哥哥最终确诊患上思觉失调，罗少同哥哥嘅关系就一直都唔好，直至到2012年11月28号。咁第二日起身，其实佢已经闹紧咯。我系瞓高架床，下边系书台，走上跟成个。扯咗落去，咁我就知道搞唔掂，我就要禮手立咗件羽絨，跟住就即刻衝落街。差人嚟咗啦，咁佢已經 calm down 咁樣，咁我上去望住佢坐喺間房度，同我望一望，咁我已經去咗我爸媽間房嗰邊，就著褲換衫翻工啊。我就係著褲嗰下，佢就嘣一聲落咗去咯。去到醫院，佢有個保鮮袋包住佢啲遺物。咁啊，有紙巾、身份證、覆診紙，有個斷咗帶嘅手錶。我睇住隻錶斷咗帶，我先至感受到死咗啊！當時我就同我爸媽去睇我哥條屍啦。人生裏面最重要嘅時刻㗎啦，就係、是、我好愛呢個人咯。心裏邊一字一句好清楚，就係、是、哥哥好愛你咁。我好想即係任何嘅嘢都換翻佢翻嚟。时间无法冲淡丧亲的伤痛，在哥哥离开之后，罗少一直扮无事，照常咁翻工放工，直至到有一日5月咧，我收到我哥电话的单咯，都唔明点解隔咗咁多个月先会收到嗰封信啦。我仲好狠毒咁打翻电话闹佢，我人都死咗，你仲收我钱咁样？咁啱上咗阿苏斯话屋企喺度倾偈咁啊，跟住我就喊得好劲，因为可能成段时间都好似。我哋要扮正常，你要真正面对嗰个悲伤嘅时间，你要真正面对佢，咁佢先至会开始正式向翻前行。佢死嗰日啊，我已经好想将我哋嘅嘢记录低，正式话要走系7月，跟住9月就走啦。咁我记得我10月一个月写晒我要写嘅嘢，咁然后14年就出书咯。我哥睇唔睇到一件事啊？但系。第一個對象是其實寫俾佢睇嘅，哥哥好愛你咁